玩數字教育，就知道我哋而家唔係再講啦。我哋今日分享呢兩個計劃或者呢兩個 project 嘅成果咧，正正就可以反映其實我哋教大嘅團隊點樣可以喺跨學科裏邊，基於我哋嘅研究去發展到一啲可以落地嘅工具。That's correct. Good job. Project line 6 months after last update. Help. 佢會即時分析小朋友個語言嗰個水平，佢講嘅 pronunciation 啱唔啱啊？咁會有翻啲 report 俾翻啲老師啦。另外一個我哋就係有個 AI 去做教材俾老師嘅。例如呢個社交機械人咧，為到我哋本校嘅英語大學咧帶嚟一啲創新同埋一啲嘅活力。研究嗰個啦，佢入面有3個 mode 嘅，佢有 easy 啦，跟住中間同埋 difficult 咁樣嘅。咁跟住小朋友咧就可以按住我哋唔同嘅需要啦，去播放一啲故事啦。First of all, the app allows the user to write diaries and then do note checking. And then they can generate image based on the diary content. Finally, the user and educators and administrators can get AI generated feedback. 實際上圖像都係好能夠表現到青少年嘅興趣啦嚇，咁圖像對於佢嚟講係一個 impact 啦，當然係。學生俾翻嚟 feedback 咧，亦都係覺得咧嗰個 chatbot 俾嘅 guidance 或者嘅引導點樣幫助學生係疏導情緒嗰部分咧，其實係真係做得到嘅。我哋班同學仔咧，我睇到佢透過係一個自我觀察、自我監控嗰個階段咧，佢有啲行為咧係有改變嘅。咁同埋亦都帶引住佢啦，係朝住一個正向嘅行為。